我響中學開始就成日講粗口㗎，我都係唔配做基督或天主教徒㗎啦。你要知道，神係唔會因為你講粗口而唔愛你嘅。神係講心而唔係聽你講乜嘢嘅。粗口對神嚟講只係一啲助語詞而已，冇乜特別啦。正所謂萬事起頭難，俾啲勇氣，試下去教會，嗰度有好多熱心人會幫你同解釋俾你知神嘅話語啊。所以唔好咁易放棄神啊！之不過最緊要係唔好急，你唔會一信咗主之後就唔再講粗口嘅，要慢慢咁去適應一種新嘅習慣㗎，俾啲心機同耐性，你可以做得到㗎。冇錯，我會俾啲耐性，我一定會做得到㗎。多謝收睇。如果你有難題，記住問。有緣就下次見啦。